究竟咧我哋信緊咩福音啦？ X Church 嘅信念係乜？不如我哋一齊話俾你知啦！成為天父兒女，同天父建立親密關係，學習耶穌愛自己同愛身邊嘅人，依靠聖靈過豐盛生命，傳天國好消息，復興再來。Hello， 歡迎收睇網上嘅節目，我係 Christine。我想問大家一條問題啊，究竟咧我哋信緊咩福音啦？可能你會話，咦，福音咪得一個咯，我哋咪信耶穌咯，唔通信新世紀福音戰士咩？好，但係咧，我想話，當我哋咧人生咧遇到一啲嘅問題啦，例如咧我哋遇到困難嗰陣時咧，可能我哋心底咧暴露咗，可能信咗其他福音嘅喎。我哋不如探討下有咩其他可能性嘅福音啊？第一個福音咧，我係叫做道德主義福音啊。可能咧會有一個嘅諗法就係咧，哎呀，我要信耶穌，要做好多好事，要好守規矩啦。呢個都好屬靈嘅。不過咧，呢一個嘅福音咧，就可能有一個諗法咧，好想靠行為啦，同埋做好多好事咧，先覺得咧神會祝福我或者愛我哋嘅。不過咧，呢一個嘅福音咧有啲危險嘅，因為咧好容易咧做得個好嘅話咧，就陷入咗一個好自義驕傲嘅狀態。咦，我做得好喎，神咪要祝福我啦？又或者咧就係如果做得唔好嘅話咧，就陷入一個好自責嘅狀態嘅。呢一個嘅福音咧，好難會當耶穌是主啊，反而係咩啊？當耶穌係一個考試官，好似剔你做得合唔合格咁樣咯。咁所以咧，呢一個嘅福音咧，會令到我哋好大壓力，好難咧同耶穌會有個嘅親密嘅關係。而真正嘅福音就係因為神咧先愛我哋咧，所以我哋咧做好事啊、守規矩咧，其實咧係因為我哋對神愛嘅回應嘅。第二個咧錯誤嘅福音咧，我會形容為 self-help 福音啊，係一個好似自我提升啊、自我成長嘅福音啦。呢一個福音就係神，我好想進步啊，好想成為一個咧好嘅版本嘅自己啦。呢個聽落去咧都好似咧好合理喎，但係咧變相咗咧，好似當耶穌咧係一個自我增值嘅工具啊，唔係好似當耶穌係主咁樣咯。呢個嘅潛台詞就係耶穌話：你幫我成為我想自己成為嘅人啦。咁但係咧，呢一個有一個危險喎，就係可能係就算讀聖經，都未必咧係真心係想同耶穌建立關係，係諗緊啊，我點樣去建立我自己，令我自己心態好啲啊，可以感覺良好咯。咁呢一個嘅 self-help 嘅福音咧，都好難當耶穌是主，反而係當耶穌係一個 self-help 嘅工具喎。第三個錯誤嘅福音咧，就係成功神學啊。Prosperity Gospel 啦，可能唔會好多基督徒咧都會夠膽咁樣講，就係喂，信耶穌咧一定發達㗎，一定冇病㗎，會等等會保證冇事㗎。不過可能心裏面咧都會有一種嘅期望。咦，神，我做咁多嘢，又返教會，又奉獻，又侍奉，我嘅人生會唔會順利一啲啊？其實可能不其然咧，將地上咧嘅祝福咧成為咧目標啊，而反而咧好似當耶穌咧真係黃大仙咁樣，求佢咧係有個地上面嘅祝福。當得唔到想要嘅嘢，可能會埋怨神啦，同埋咧其實咧係好視為地上面咧擁有嘅嘢咧係佢哋咧最大嘅目標啊。但係咧真正嘅福音就係神要我哋捨己，其實我哋咧跟隨耶穌咧唔代表舒服咧，唔代表有我哋所謂咧地上面嘅成功啊嘛。而真正嘅福音咧，耶穌又唔係我哋嘅黃大仙，佢本身就係我哋最大嘅祝福。第四個錯誤福音咧，我稱之為咧結果導向嘅福音。呢一個咧同成功神學咧有啲相似嘅，雖然佢追求嘅嘢咧未必係成功啦或者金錢嘅，不過咧就係對咧即係地上面咧嗰個嘅結果環境咧就等同咧神嗰個嘅即係祝福啊。例如咧會不停咁講話，哎呀，我哋只要祈多啲禱 declare 多啲咧，呢一件事咧就會發生。不過等等喎，其實咧喺聖經嘅例子度，好多嘅人物咧未必咧喺地上面個結果好似好好。
嗱，例如約瑟啦，佢又試過坐監啦；保羅又係為神做咁多嘢，又坐監又打鑊金。而耶穌咧，更甚至咧，其實都係馬槽出世，到最後嗰一刻咧，都係釘喺十字架上面。所以我哋所想嘅結果咧，未必等同咧聖經咧係神類嘅心意。神嘅心意咧，其實都係想我哋咧係同佢親近啦，同埋甚至咧經歷過一啲困難咧，我哋嘅信心係得以成長。喺結果導向嘅福音咧，好容易產生焦慮嘅，因為咧當事情咧冇達到自己嘅預期咧，就開始話：其實點樣發生㗎？點解未得嘅？係咪神唔愛我啊？但係真正嘅福音咧，其實就係當呢個事情咧唔係我哋預期咧，我哋咧都會好相信神嘅良善，知道咧佢係最好嘅神。頭先都講咗幾個錯誤嘅福音版本啦。咁福音嘅核心係乜嘢咧？其實咧福音嘅核心咧就係耶穌是主。喺羅馬書10章9節咧就係話：如果口裏承認耶穌是主，心裏相信神使他從死人中復活，就將得救。所以咧，我哋信主最緊要得救就係咩？要相信耶穌是主。但係好多人咧就會覺得其實佢信耶穌，可能信佢係一個偉人啦，信佢出現過，甚至覺得耶穌係我 best friend。但係咧，佢哋咧冇真真正正咧係當耶穌是主啊。咁乜嘢叫做耶穌是主咧？就係咧願意將個生命咧交託俾主耶穌，即係耶穌係有話事權。但好多時我哋話：耶穌你祝福我啊，但係你唔好理我嘅感情生活。耶穌你聽我禱告啦，但係你唔好理我咧，我點樣鬧爆人？咁但係呢一啲咧，佢冇真正咧將耶穌交俾事主咧，咁就可能咧就將咧真正嘅福音咧扭曲咗成為錯誤嘅福音。所以最緊要耶穌係我哋嘅主，雖然咧佢係我哋隨時嘅幫助咧，但係咧我哋都唔好當耶穌係黃大仙。我哋咧要將我哋嘅時間啊、生命啊、所有嘢都交託俾佢，讓佢喺我哋所有生活嘅各方面咧傳言俾佢嘅掌管。不如咁啊，我都邀請大家信同未信嘅朋友咧，都我做一個禱告啊！親愛嘅天父，我哋宣告咧，耶穌是主，我願意將我嘅生命咧全然交託俾你。原諒我有時咧自己想話晒事，但係我哋知道咧，耶穌你係我生命嘅救主，同埋一個良善嘅神，你會願意咧祝福我哋，俾最好嘢我哋，讓我哋跟隨你，將我哋生命交託俾你，成為你嘅真正嘅兒女。奉耶穌得勝之名而求，希望呢一個嘅信息可以祝福到大家。拜拜。當你又再知道這
你別擔心。無人承認我，無人承諾我，只需要很需要聽得更專心。當我一生緊貼你的心，一切神蹟可發生，我會放心，不怕又再次多贈，請與我抱緊。多謝你收睇我哋 X Church 使徒行傳教會嘅網上聚會啊！邀請你點擊訂閱、冷鐘，亦都留言分享下你對於今集節目內容嘅感受啦！願上帝咧大大嘅賜福俾你，下次再見，拜拜。